因為佢用嚟做漢堡嘅牛就係日本佐賀縣伊萬里牛，係好高品質嘅黑毛和牛。個侍應就會喺你面前拍打嗰個漢堡扒㗎啦，逐忽逐忽唔怕熱咁樣喺個爐度燒，點埋落去個藍黃蛋黃度呢，真係勁滑啊！雖然烤嘅時候呢好似好多油出咗嚟咁，但係嗰啲全部都係最正嘅牛油嚟㗎，因為佢個雪糕都係任食㗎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嚟到生活 DNA， 我哋係 Atco 同 Dio。暑假係旅行旺季，大家今年飛咗未啊？我同 Dio 要10月先再飛。今日嘅 Vlog 想帶大家眼睛去旅行，睇下我哋之前喺日本東京食嘅正嘢。去日本通常東京都係我哋嘅首選，近呢2-3年呢，東京一番街去咗無限咁多次。今次同大家介紹嘅美食就係喺東京站入面嘅白松北食堂，帶大家同我哋一齊去食和牛漢堡扒。Let's go！ 喺香港呢，同大家食過環玉御米，正宗日本餐廳喺香港開嘅分店，都食過近年不停開新鋪嘅玉大米，即係啲侍應同你講，可以根據自己嘅喜好，中意幾生幾熟，食嗰個漢堡都得嗰間呢。今日介紹一間叫做極味屋，去親東京呢都見佢大排長龍嘅，排隊要等嘅時間就視乎你咩時段啦。最快唔係 peak hour 呢，3幾個字都已經可以入座啦。淨係呢間分店，我哋都食咗2次啊！餐廳嘅入座安排呢，係一定你要齊人先好排隊。排到隊頭到你嘅時候，就要俾咗錢先。同香港嘅環玉御米或者玉大米都唔同，唔係俾你揀食幾多粒漢堡，而係直接揀粒漢堡嘅 size， 由最細 size 嘅120 gram 一路加上去，去到最大呢320 gram 都有。因為喺呢度旺區嘅，所以價錢呢唔係特別平嘅。揀套餐呢就可以有湯、白飯、沙律同埋雪糕，無限任添。淨係睇我同 Dio 對手都知道我哋唔係細食㗎啦。我哋揀咗大 size， 俾完錢就入座。職員第一時間呢會俾條口水堅你嘅，跟住仲有個6格嘅盤俾你擺唔同嘅調味料。佢個湯標準係黑椒洋葱湯，白飯係佐賀原產嘅，軟得嚟有啲 Q 彈嘅正宗日本米。飲湯飲到咁上下呢，個侍應就會喺你面前拍打嗰個漢堡扒㗎啦。呢度嘅職員呢，一啲都冇揸流攤。如果大家之前有睇我哋玉大米嗰條片呢，職員係咁已經摸下塊漢堡扒，就做唔到最緊要嗰個效果。咁大力拍嚟拍去呢，其實就係將肉泥裏邊嗰啲空氣呢逼出嚟嘅，令到啲漢堡嘅肉質呢可以更加有黏性，唔會散開。自己喺度燒嘅時候呢，鎖住晒啲肉汁，咁就更加有口感，更加好食。當你煎到其中一邊金黃色呢，就上碟。之後呢，就加少少蔥。呢個黑毛和牛品種呢，好珍貴嘅，所以雖然次次嚟到都要排隊，但係我哋都忍唔住要排隊食啊。跟住就輪到我哋自己慢慢玩。我最中意佢呢係有2種唔同嘅筷子嘅，銀色嘅筷子唔係要嚟試毒嘅，實淨啲俾你鉗開個漢堡，逐忽逐忽唔怕熱咁樣喺個爐度燒。點解日本東京咁多正嘢食？呢間餐廳我哋都會嚟2次呢？因為佢用嚟做漢堡嘅牛就係日本佐賀縣伊萬里牛，係好高品質嘅黑毛和牛。佢出晒名呢，嗰個脂肪分佈好均勻㗎。因為佢個爐呢夠晒熱啊，所以唔需要烤好耐就已經全嚿金黃色。雖然有6格可以俾我擺調味料啊，但係通常呢，我都淨係點鹽或者話濕別醬嘅啫。人哋成日話呢，料靚就唔需要落咁多調味料嘛，
呢個伊萬里牛真係好正㗎，所以點少少鹽或者係少少 wasabi，就更加可以調出佢嘅牛香味。最緊要係呢，烤咗佢啲牛油出嚟，聞落同食落都咁正。細細嚿嘅漢堡夾埋大大啖嘅飯，擺落個口度呢，勁陰味啊！因為佢事前功夫做得夠好，嚿肉拍得夠實，鎖住晒啲肉汁。雖然烤嘅時候呢，好似好多油出咗嚟咁，但係嗰啲全部都係最正嘅牛油嚟㗎。食落口入面呢，外邊少少脆脆地，入邊就勁嫩滑。襯埋個白飯，一啲都唔油膩，一啲都唔邪惡。個蘭王雞蛋就唔係免費包嘅，我哋加錢要咗，點埋落去個蘭王蛋黃度呢，真係勁滑啊！其實講真，以我同 Dio 嘅食量呢，淨係一塊漢堡扒，就算大 size，好似都唔係好夠㗎。不過好在佢個湯夠晒好味啊，所以我哋添幾碗呢，飽肚得嚟又唔會覺得滯。仲要係呢，我哋勁食嗰個椰菜沙律啊！椰菜沙律呢，我最近都有同阿媽傾開，因為阿媽血壓高啊嘛，椰菜可以降血壓，所以真係唔可以唔讚日本人呢，食嘢嗰個配搭真係好叻㗎。和牛漢堡好似好油膩邪惡咁樣，但係嗰個椰菜沙律呢，又幫你解晒啲膩喎，又可以降血壓，食咗飽咗，但係又唔會阻住你可以食多2嚿漢堡。因為喺度入座之後呢，如果你食下覺得唔夠，都可以加錢再加漢堡嘅。正所謂少食多滋味，我同 Dio 呢就冇加漢堡，因為佢個雪糕都係任食㗎，我冇理由嘥咗一個任食雪糕嘅 quota。呢個軟雪糕呢唔係特別驚豔嘅，咪就係日本軟雪糕嗰啲好牛奶啊、滑捋捋嗰啲感覺咯。而同樣係食和牛漢堡，日本人嘅抽氣呢做得好好㗎，有可能因為佢唔係密室設計，所以食完之後呢都唔會平時喺鋪頭仔咁焗住成身臭味嘅。2個人食咗2個大 size 嘅漢堡扒，2個都要 set， 再加埋隻蛋，計晒加1 5300幾 yen， 以而家匯率嚟計呢，即係港紙300蚊都唔使啊！真係好抵啊！呢度剪片嘅時候已經流緊口水，不過如果我哋下次再去呢，就唔想再嚟呢間啦。我哋真係好想挑戰好難 book 到位嘅日本幻肉玉米啊！香港幻肉玉米我哋食過中環嗰間，之前應承咗網友呢去食埋尖沙咀嗰間㗎，但係尖沙咀嗰間呢都幾難 book，同埋始終要俾咗錢先呢，就唔夠彈性。純粹以價錢嚟講呢，價錢就唔爭好遠，香港同日本都係人均100零蚊。不過呢間極味屋嘅好處就係唔需要網上預先預約，同埋雖然佢個漢堡呢要自己烤熟，但係咁坐喺度烤下烤下又幾好玩喎。同埋就算香港個幻肉玉米呢，我哋食落覺得佢漢堡嘅質素都係唔夠日本咁好㗎。希望大家鍾意我哋今日嘅分享。香港同日本有啲咩你哋想食，想我哋拍俾大家睇㗎？一齊留言講下。鍾意食牛肉漢堡嘅就 like 我哋條片，鍾意無限雪糕嘅就 share 埋我哋嘅 vlog。如果你同我哋一樣都咁鍾意去日本東京，就訂閱埋我哋頻道啊！拜拜。